In today's episode, I would like to talk about the similarities and differences between Chinese, Thai, and Vietnamese. By and large, these three languages share many common attributes. For example, there's no definite article, there's no indefinite article.

但係泰文嚟講咧，你就會講語泰」、「passa 泰」、「passa 泰」、「語泰」，或者係越南文亦都係咁嘅樣嘅，佢哋就會講挺 è n việt 語越。誒、呃，又或者你想講一個美女，泰文咧就你就要講女美 p 影水」，或者。 越南文就係你就會講可界 d e p 可界係女仔，跟住 d e p 係美麗嘅意思。咁另外咧就誒、呃，譬如話你想多謝人，我好我好多謝你嗱。泰文咧你就會係講多謝很多，ขอบคุณมาก，ขอบคุณม即係多謝好多。咁越南文都係一樣嘅喎。

嗱，譬如話簡單一個句子，譬如話我想講話誒曼谷是一個大城市，咁啊你可以諗得到咧泰文咧嗰個講法就係曼谷是誒城市大，กรุงเทพเป็นเมื n งใหญ่，กรุงเทพ係曼谷，b a n d 係市。 蒙係、嗯、城市，大係大。咁啊，如果越南文嚟講咧，如果你想講呢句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啦。譬如話，我想講就話胡志明市係一個大城市，咁我就會講城市胡志明市一城市大。咁 <coughs> 越南文咧就會話。

泰文咧就係、是、食去食嚟，誒、呃、就係、是、見拜見罵，你亦都可以話做嚟做去，談拜談罵，或者講嚟講去，潑拜潑罵。咁、呃、越南文咧亦都亦都有同一個誒、呃、結構嘅，就係、是、誒、呃、譬如食嚟食去就係、是、安安地安嚟。安安安安安安安

大更啊，你會咁你會咁講，你會話 g r u n t d 嘢掛啊。咁、嗯、越南文都係一樣嘅喎，你會話誒誒，如果你想講胡志明市更大，你就會話城市胡志明大更，炭火河池面人哼。 啊，輪係大，圈係更啊，你會咁樣寫，你會咁樣講。誒、呃，咁你估唔估到？如果你想話誒、呃，曼谷係大過清清邁嘅，你又會點講咧？喺泰文嗱諗，即係個諗個結構性，你就會話曼谷大更誒、呃、清邁，咁你就成句嘢就你就會話。 用聽曳掛唱埋，或者你越南文你想話誒胡志明市大過河內，咁你就會話城市胡志明大江河內，藤火河 n 面 p 圈限 h

越南文呢個結構亦都係完全一樣嘅噃，你都係會講、呃、越南、大、罪 Vietnam、VI Learn、n 好啦，咁啊，今日集咧就講一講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有乜嘢意見的話咧，可以留言俾我。